の裏の洗剤にスズメが3匹止まって1羽のスズメの言うことにゃオラが最初の陣屋の殿様狩り好き酒好き女好き女誰が酔いますやの娘ますやきらやしじゃないわばみ娘ますで測って上後で飲んで日がな一日叫びたりそれでも足らぬとて返された2番目のスズメの言うことにゃオラが最初の陣屋の殿様狩り好き酒好き女好き女誰が酔いはかり屋の娘あかりやきらよしじゃが爪長娘大判小判をはかりにかけていなし感情によもひも暮らし寝る間もないとて返された3番目のスズメの言うことにゃオラが最初の陣屋の殿様狩り好き酒好き女好き女誰が酔い錠前屋の娘錠前やきらよしじゃが小町でござる小町娘の錠前が狂った錠前狂えば鍵合わぬ鍵が合わぬとて返された好，咁就咁歡迎咁多位咧，就係繼續收聽今晚哮天帶嘅直播節目啊。OK， 咁今晚咧即係我哋嘅直播節目咧，就係即係分兩段就係 upload 嘅。咁因為咧即係前邊嗰段咧就係我喺度講ChatGPT 教人點樣講電影啊。咁就咁因為我已經做咗啦，即係嗰段。咁而家打後呢一段咧，我就係會講即係一個關於電影配樂啊，即係呢一個嘅 topic。咁我咧就諗住咧，即係同大家咧就係分享下，即係我自己最中意嘅電影配樂。咁咧就唔係即係一啲純粹即係聽落好聽，因為佢好多嘅，好多電影配樂咧，即係好高質、好好聽嘅。即係就咁聽，佢都係好好嘅音樂嚟嘅。咁有大量啦。咁但係即係我就縮窄少少，即係我就想講一啲咧，即係我覺得係好配合到嗰出電影嘅嗰啲音樂，即係會令我諗起某一啲畫面或者即係某一幕嘅嗰一啲嘅音樂咁樣樣。咁頭先咧播嘅即係今次咧，即係我擺喺 YouTube 咧，即係我係要播音樂噶嘛，我照擺嘅，即係我都係。佢唔俾我 monetize 我都照擺，因為我希望佢唔好 copyright strike 我啦，即係我應該都唔會嘅，即係最多都係 monetize， 即係一定就 monetize 唔到噶啦，係嘛？咁由佢啦，係嘛？咁OK。咁但係即係如果你想嘅話，咁你都可以喺即係例如YouTube 啊或者Patreon 啊，即係加入做會員嗰啲咁樣樣咧，補償翻我。係嘛？咁我覺得咧，即係都係好應該嘅，因為我覺得係。咁咧就佢頭先播嘅嗰首歌咧，就係嗰個叫做金田一耕助系列。佢嗰個應該係第二集嚟嘅，金田一嘅第二集啊。嗰個惡魔嘅手球歌啊！即係我唔知佢中文翻譯叫咩啊？唔知鬼手村乜嘢咁樣樣嘅。咁咧即係其實咧，即係金田一耕助咧，即係佢有一
段，即係嗰個史川坤做導演嘅拍嘅嗰一集金田一咧，即係其實係好多人都好中意咧，即係好多人當係經典咁樣樣啊。咁但係即係最多人講咧，即係其實都係第一出就係即係嗰個犬神係咪好似叫犬神家一族啊？我唔記得，我唔知有冇記錯個名啊。Inuyami 嗰出，咁咧就佢嗰出都好睇嘅。其實佢咧拍好多出咧，佢嗰出咧好笑。佢咧拍好多集咁樣樣咧，係唔同案件嚟嘅。但係咧佢拍到好似 remake 咁樣樣，每一集都佢裏面嗰啲人物咧都係重複係嗰啲人物。但係咧，佢嗰啲人物咧，唔係話之前見過又再出咁樣樣喎，係一個新，好似一個新嘅人物。但係同一個演員做同一樣嘅角色，喺之前嗰集已經係出過啦，佢再出多次，咁令到咧佢每一集都變咗好似 remake 咁樣樣。咁啊，最多人中意咧就係即係犬神家嘅嗰一集啦。我自己咧就最中意第二集，其實。我最中意即係就係頭先我播嗰首歌，即係惡魔嘅手球歌嘅嗰一集，因為咧我覺得咧即係佢嗰首歌咧係好好聽，即係佢係童謠，但係咧佢唱到咧好似好陰森咁樣樣，即係佢係好佢好幫到嗰出戲嗰個嘅氣氛咯，所以即係我係好中意啦，即係其實係。咁咧就但係咧即係喺講嗰啲嘅電影配樂之前咧，咁啊其實咧即係我覺得咧電視劇咧都有好多好好嘅配樂嘅。OK， 咁我咧就honorable mention。咁咧就我都想播兩首咧，即係嗰啲嘅電視劇嘅嗰一啲嘅配樂，咁我覺得咧就係好好聽嘅。OK， 咁啊其中一出咧就係嗰出Jin 啊，即係嗰個中文叫咩？係咪仁醫啊？即係好似係啊。咁咧佢嗰個我就揾唔到嗰個即係我就揾唔到，即係我係上嗰個 Apple Music 咧。我都揾唔到嗰個soundtrack 啊，即係我知道曾經係存在過嘅，但係即係佢係連 Apple Music 都冇，咁所以咧即係我只可以咧即係喺嗰個我只可以咧即係喺 YouTube 嗰度咧就係播一個 orchestra 嘅版本 ，OK， 咁但係即係都係好好聽嘅，即係佢哋都係表現得好好嘅 ，OK， 咁你聽下，即係呢個咧呢出嘢咧而家喺 Netflix 嗰度有得睇。未睇過可以睇，我同阿夫人煲晒。
好，咁啊，頭先嗰首咧就係即係嗰個Dr. Jean 嘅嗰個即係嗰個主題曲啦。咁啊，好難講話，即係佢係喺邊一幕係會有呢個音樂，因為佢係成出戲佢係不斷成出劇佢係不斷起呢個音樂咯。逢係佢一起呢個音樂咧，就即係個感覺就好 touching 咁，即係所以我覺得即係呢隻歌真係好嘅，同埋即係你頭先聽咁樣聽咧，你即係我會覺得咧，即係佢個音樂佢嗰個 quality 啊，即係我覺得同電影配樂係已經係冇分別咯。但係佢呢個只係劇嚟嘅啫，即係只不過係咁，所以咧即係我第一次聽到嘅時候咧，即係我都覺得係即係非常之震驚啦，即係我係有啲覺得OK， 咁啊就咁講完電視劇啊，咁啊即係真係咧，即係講嗰啲嘅電影啦。咁咧就講到即係嗰啲嘅電影嘅音樂咧，咁我諗好多人就好熟嗰個久石讓啊，即係嗰個即係宮崎駿嗰啲嘅音樂咧，咁但係即係唔好講嗰啲啦嚇，咁啊因為即係都已經係好熟啦，同埋即係好好聽啦，即係我係好中意啦，係好夾，即係嗰一個嘅電影，好夾嗰一個嘅動畫，咁啊就好多幕咧，即係你諗翻起咧，即係你都會即係浮現出嘅嗰一個嘅音樂同埋嗰個配合嗰一個嘅畫面啊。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宮崎駿嗰啲電影咧，佢本身就係好高質啊，即係本身就已經係好好睇。即係有時我幻想咧，如果佢冇咗嗰啲嘅音樂咧，換咗第二啲嘅音樂咧，我覺得可能會失色一啲，但係都仲係好好睇嘅。我相信係。咁但係咧，另外一個咧，成日用久石讓嘅音樂咧，就係北野武。北野武嗰啲電影咧，就即係我唔會話即係佢個質素參差，但係咧即係佢嗰個風格咧係會有好唔同嘅。即係佢咧就周不時咧係拍啲咧即係好暴戾嘅嗰一啲嘅電影，然之後咧即係佢可能都覺得自己太過分，然之後咧即係佢就拍翻一兩出咧即係嗰啲洗滌心靈成出戲咧根本上係冇嘢發生嘅嗰類嘅電影。因為佢兩款電影咧，佢都用久石讓嗰一啲嘅音樂噶喎。咁咧，我就中意睇嗰啲，即係你睇我個人，你都知啊，我係中意睇嗰啲暴力電影啊，即係嗰啲黑幫啊、切手指啊，係嘛？即係切腹，然之後流啲小腸出嚟啊，即係嗰啲咁樣嘅電影咧。咁咧，但係咧，佢有啲戲咧。其實咧，我覺得係即係我唔係覺得唔好睇，但係我覺得一般咯，我會覺得一般咯。咁但係咧，係一聽到久石讓嗰個音樂喺嗰一刻一起咧，我就覺得哇，呢個真係經典。即係嗰隻戲咧係，如果我就咁比分咧，可能係 C 至 C 加咁樣樣啦，係嘛？即係例如那年夏天寧靜的海咁樣樣。可能 C 或者 C 加咁樣樣，最多 C 加嘅，唔會高過 C 加。咁但係咧，佢最尾嘅嗰一幕咧，佢個結尾好無厘頭嘅，即係其實即係無啦啦有啲主要嘅人物咧瓜柴咁樣，佢成出戲都唔係嗰個氣氛，突然間瓜咗，有人瓜咗突然間。但係咧，佢最尾有一段 montage， 即係有啲剪輯剪接咁樣樣，佢剪得好好。然之後配合嗰個音樂咧，係好好聽，係令到咧即係嗰一段咧係成出戲咧，即係我覺得係最好睇就係佢結尾嗰一段，就係配合嗰個久石讓嘅嗰個音樂，真係令到出戲咧突然間變到好似好 perfect 咁樣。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係佢即係佢嗰個音樂啊。我覺得係對於嗰出戲咧嗰個影響咧係好大、好巨大、好 drastic。我覺得即係起碼對我嚟講係，即係本來咧係一出OK 嘅電影，突然間變咗一出，哇！真係好 impressive，係
過咗好多年之後，即係我係好耐之前睇嘅嗰出戲，但係即係而家我喺個腦海裏邊啊，即係嗰啲嘅畫面配合嗰個音樂都仲有，同埋我經常咧係開嗰出戲一跳落去最尾嗰段，淨係睇最尾嗰段我都覺得好好睇。OK， 咁啊就係即係我哋聽下嗰個音樂，我覺得係好好聽。
咁啊，嗰首歌呢，即係其實就咁聽都好好聽啦，係嘛？咁但係我覺得佢配合嗰個畫面呢係唔同嘅，即係我覺得係即係有機會睇下嗰出戲，但係你要睇到去最尾嗰度，但係你又唔可以跳去最尾嗰度喎，即係你要即係嗰出戲成出戲嗰個 context 先至有意思噶嘛，咁啊就係唔同咯，即係我覺得有嗰啲畫面啊，係令嗰個歌係更加好聽。咁啊，但係嗰個音樂呢，又為嗰出戲加好多分。咁所以即係佢係即係互相幫大家啦，即係可以。咁啊，嗰個呢就係即係喺出戲嘅結尾嘅。咁啊，另一出北野武嘅電影呢，其實理論上我應該係唔會好中意睇嘅。咁但係呢，就係即係嗰個菊次郎之下，咁啊就我試過咧，即係我都唔知出個 post 話，哇，菊次郎之下好好睇咁樣喎。然之後即係我有個 friend 咧，即係佢留言咧，佢話睇嗰出戲睇到好憤怒，佢話成出戲唔知喺度搞乜。咁佢都講得啱嘅，即係我都可以理解即係佢嘅講法嘅，即係其實係，即係我明佢講乜嘢，但係我又真係好中意。咁但係咧，即係呢個咧就係唔同。頭先嗰出咧就喺嗰出戲嗰個結尾，呢出戲咧就係喺一開始嘅時候，出戲好似唔知開始咗10分鐘、15分鐘咧，即係講嗰個細路仔啊，即係有個肥仔，有個肥仔細路仔，肥仔小學生。講佢咧孭住個書包，然之後咧自己一個喺個屋企嗰度，即係走出街，即係喺度一路跑出去，然之後咧就起呢一個即係久石讓嘅音樂，好 fit， 好好聽。即係嗰出戲咧，即係佢開始咗10分鐘咁樣樣啦。咁咧，但係即係我一睇到嗰度咧，因為佢個畫面配合嗰個音樂。喺嗰一刻咧，即係我就已經係 feel 到啊！即係出戲我好中意咁樣，但係我啱開始睇嘅出戲，但係即係已經係令我好中意嘅，即係去到嗰一刻就已經咁我即係我覺得係兩樣嘢又係配合得好好咯，我覺得係。因為我覺得咧，即係佢呢首歌咧係好 fit 佢成出戲咯。即係佢呢個音樂咧係有佢係有佢某一種 vibe， 有一種格調喺度嘅。即係佢係即係佢俾你感覺到咧，即係嗰個細路佢即係佢自己走咗出街，即係去一個旅程咁樣樣啦。咁即係就係好似呢首歌佢嗰種氣氛咁樣樣，即係佢又唔係好幼稚咁樣 ，OK， 即係佢唔係好幼稚嗰種兒歌，佢咧又唔係即係要踏上一個好勁嘅冒險之旅，即係佢又唔係嗰啲，即係佢唔係 Lord of the Rings 嗰類咁音樂，即係佢就係呢首音樂嗰種咁樣樣嘅旅途咁樣樣，咁即係好 fit 啦，即係我覺得係。咁咧就咁啊講開咧，即係佢嗰一啲嘅電影咧，嗰個開頭咁樣樣啦。咁啊另外咧
有出戲咧，即係佢嗰個嘅開頭嗰個音樂咧，又係即係佢一開始咧，我就已經哇屌好好聽，即係即刻真係打個冷震，佢即刻打個冷震，真係即係就已經係佢即係啱開始嘅就已經係哇，即係嗰個成個感覺係哇，即係呢出嘢好似係。有種不同凡響嗰種咁樣嘅 feel，但係佢啱開始啫喎，所以即係其實係好非理性嘅，出戲都未睇，佢只不過啱開始，但係即係真係好聽，即係一開始就已經係覺得係好中意嗰出戲，即係好在嗰出戲係好好睇，然之後即係去到最後係會覺得啊，即係值得中意嗰出戲，就係咧即係 Pan's Labyrinth。OK， 咁我覺得咧即係都。仲係 Guillermo del Toro 最好嘅電影，即係其實咧 Pan's Labyrinth 同佢之前嗰出叫The Devil's Backbone 啊，即係其實題材上咧係有啲相似。The Devil's Backbone 咧即係都係一出好嘅電影嚟嘅，但係咧即係我覺得咧喺音樂上邊就我覺得係 Pan's Labyrinth 咧就好好多。OK。咁咧，即係佢嗰出戲咧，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咧，即係響起嗰個音樂，然之後有個旁白喺度噏三噏四咁樣咧，就好似即係將你帶入某一個嘅唔同嘅世界咁樣，係令我印象好深刻啦。好咁啊，講完首先講咗日本戲，咁啊 Pan's Labyrinth 咧，佢就講應該係西班牙文嚟嘅，即係好似係我估啦，應該係西班牙文嚟嘅。咁咧就講下韓國戲，咁啊韓國戲咧我最中意咧就係下女有罪，即係我覺得我諗會有其他韓國電影咧，即係你可以話係更加好嘅，但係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下女有罪，咁啊佢裏邊咧，即係我最中意嘅嗰一幕，佢咧就有夾一首配樂，咁我咧又覺得嗰個配樂咧係好好聽嘅，咁咧即係佢嗰一 part 咧就係講嗰兩個女主角，就係有一個就係大小姐。另外嗰個咧就係做妹仔嘅咁樣，咁去到嗰一 part 咧，即係其實佢哋兩個係相愛嘅，即係佢哋係戀人嚟嘅，即係已經係。
咁咧去個故事咧，即係去到嗰一 part 咧，即係嗰個妹仔咧就發現咧，即係原來咧，即係一路以嚟就有人恰佢嗰個小姐，跟住咧即係佢好嬲啦咁樣樣，然之後咧即係佢喺間房嗰度咧，即係整爛晒啲嘢啊咁樣樣，即係為佢嗰個戀人出氣，同埋即係佢覺得佢中意嘅人俾人欺負，即係佢接受唔到。即係我好中意嗰一幕咯，即係我覺得好浪漫咯，即係佢拍得咁啊，然之後嗰個音樂咧，即係又好好聽咁樣樣。我諗我會翻睇啊！而家聽完呢個歌，我突然間想翻睇出嚟。我諗我會翻睇出嚟，即係趁阿夫人唔喺度係嘛？因為佢都有睇過呢出戲，我同佢喺戲院睇，跟住我喺屋企又翻睇過幾次啊已經。不過 anyway，OK 咁咧就咁都講下香港電影嗰啲音樂啦，都有音樂我係好中意嘅。咁啊王家衛嗰啲戲咧，即係其實我係麻麻嘅。其實我睇過好少王家衛嗰啲戲咧，即係其實係咁，但係咧就嗰個東邪西毒咧，我就好中意嘅，即係嗰出戲。咁我覺得佢裏邊嗰啲音樂咧，即係都係好好聽嘅。咁我係
好奇怪。我諗我睇得多嘅嗰個版本咧，應該係舊嗰個版本嚟嘅。咁咧我知道咧佢有啲新嘅版本嘅音樂。OK，咁我兩個有聽過，我覺得舊嗰個版，即係原本陳勳奇嗰個版本咧，即係好聽好多喎。即係其實係佢新嗰咧，即係好似唔知有啲好似揾啲名人去做啲編曲啊，同埋演奏唔知啲咩馬友友嗰啲咁樣咧。我覺得冇聽，可能係。不過可能先入為主啊，即係可能係，因為之前睇過好多次，係嘛？咁即係有啲感情分啦。但係即係如果我自己咧，即係我就一定係原本嗰個版本係好聽好多啦，即係我覺得係。OK，咁咧就咁佢其中有一幕咧，我講舊嗰個版本，我唔知新嗰個版本係點樣樣嘅鋪排，但係舊嗰個版本咧，嗰個音樂同嗰個畫面係好配合嘅。咁啊就佢哋嘅歌叫色情難追。咁佢喺出戲嗰度咧，佢其中有一 part 咧，就係嗰個張國榮就同嗰個林青霞喺度傾偈咁樣。佢齋傾偈喎，冇動作喎，齋講嘢喎，即係佢哋真係。咁咧係佢然之後就係即係佢個背景就係即係呢一首嘅配樂咁樣樣咯。咁咧即係佢呢首佢呢個音樂咧，即係其實佢有一啲嘅轉折嘅。咁你聽嘅時候咧，即係會有少少覺得，即係你快啲去到嗰啲位咧，即係咁樣。咁但係因為佢配合嗰個對話，即係其實佢呢首音樂咧係同嗰個嘅對話係好 fit 嘅，佢係即係嗰個音樂嘅轉折咧，即係佢個畫面咧，即係會喺嗰度突然間即係正面咁樣 zoom 埋去嗰個林青霞嗰個樣嗰度啊，又或者咧，即係佢突然間講下嘢咧，去到某一個情緒位，然之後佢嗰個音樂咧又喺嗰度有一啲嘅變化，即係佢即係佢真係配合嗰個對話同埋嗰個畫面嗰啲首音樂，我覺得好 fit 咯。咁我係令我印象好深刻咯，即係又係。
好，咁我諗我呢個禮拜咧，即係我會翻睇嗰個 The Handmaiden，即係嗰個下女有罪，同埋同埋東邪西毒，突然間好想翻睇。OK 啊，我都好有興趣咧，即係睇佢新嗰個版本係點樣。佢係咪可以好似舊嗰個版本都係咁夾咧？即係其實可能都得嘅，可能都。咁啊，anyway，咁啊，我呢邊咧就已經11點啦，咁所以咧就播埋最後嗰首歌。咁頭先咧即係我播嗰啲咧都係啲純音樂嗰一啲嘅配樂啦。咁咧就有出動畫咧叫 Belle， 佢中文叫咩？我唔記得咗，唔知乜嘢，好似咩龍與雀斑公主嗰啲咁樣樣嘅，即係好似係。咁咧就嗰出戲係嗰出戲佢裏邊佢係關於唱歌嘅。咁咧佢喺嗰出戲裏邊咧，佢其中有一 part 咧，即係講個好怕醜嘅女仔咧，即係佢第一次露面唱歌咁樣樣。然之後咧，即係好多人聽佢唱歌咁樣樣咯。因為我覺得嗰 part 咧係佢係表達得好好啊！即係我睇過咧，即係有好多同類型嗰一啲嘅場面咧，即係講嗰啲人，哇！即係聽人唱歌，然之後深受感動，即係熱淚盈眶咁樣樣。咁但係咧，即係嗰出咧，即係佢配合嗰首好好聽嘅歌，然之後配合嗰一啲嘅畫面咧，即係我會覺得即係我覺得係好 convincing 咯。係令我覺得咧，即係會有人咧，即係喺嗰啲嘅場面底下咧，即係會覺得好感人咯。即係聽嗰個音樂嘅時候 ，OK， 咁咧就睇下先，阿 King Wen Soy 啊，咁咧即係佢話嗰啲畫面咧就整靚咗，同埋故事完整咗，唔好睇。佢話舊嗰個嘅故事零碎，用舊菲林好多 defect， 咁咧就係好睇好多咁樣樣。即係佢個故事都有分別㗎，係我唔知喎，我以為淨係個音樂同埋即係，我以為佢即係淨係即係個畫面佢係即係我以為佢即係佢淨係個畫面，即係可能整到佢 remaster 咗咁樣。我唔知道佢有重新剪接過啊！我唔知喎，即係直頭係咁我應該揾嚟抄嚟睇下喎，即係應該嚇咁啊！即係因為你講到好似變咗另一出戲咁樣樣。OK，咁咧就咁呢個最後一首歌啦，咁啊播完咧即係就完啦，因為我呢邊咧都已經係夜晚11點㗎啦，即係已經係 OK。去了
の